9 853 Just for fun， 91853，我係 Sky， 我係 Florence。走吧，走吧，人總要學會自己長大。今集 topic 咧，我哋就係討論三字頭之後嘅，你討論下咯，係我討論下三字頭之後嘅生活嘅。我絕對唔係一個驚老嘅人，因為我係唔保養啊，又食煙啊，又夜瞓啊嗰啲咁嘅人嚟嘅。但係咧，前排去咗一次旅行之後，我發現我嘅體力真係爭咗好遠。試完咧前一晚，咁我就同我 friend 傾偈，咁啊傾到4、5點。咁但係第二日咧，我哋嘅行程咧10點幾就起身，跟住就要行成日嘅。哇！嗰日真係夜晚係頭痛啊！嗰一刻我就發現，哇！我真係體力跟唔上。你問我鍾唔鍾意30幾歲呢個情況呢？我覺得係好困擾嘅某個程度。如果你今日我40幾，我就會覺得哦，佢係一個中年人士。但係你30幾，你唔可以稱之佢為中年人士，但係佢亦都唔年輕嘅喎，即係佢係好卡住咗喺中間。講啦，聯合國定義30幾係青年㗎嚇，好似唔知去到35歲以下都係屬於青年。你仲係一名青年。我都想有一個青年嘅活力，但係我諗我冇辦法咯。簡單啲嚟講就係、以前咧，你一晚唔瞓，直接玩完之後去翻工咧，你都可以專心去做嘢嘅。但係而家唔得咯，你只要有一晚你係瞓得差啲或者唔夠瞓嘅話咧，你嗰日你真係會 out fall 㗎。我想講少少咧，無可否認一樣咧，年齡呢樣嘢，企喺女性嘅角度嚟講咧，係好難唔焦慮。即係我已經算係，我明，我已經算係心態好開放嗰啲嚟㗎啦。但係我明㗎，因為我都好憎一樣嘢咧，即係好似我前排咧睇到佘詩曼我時候咁啦，我係好討厭。嗰一組標題就係54歲佘詩曼勇奪第4次時候，其實你唔需要擺個年齡喺前邊咯。你一上 Wikipedia 你都知佢幾多歲，但係我覺得你唔需要特登去提示呢一樣嘢，去特登去按一個標籤每個 artist 幾多歲咯。你啱啱講，你話可能你體能上你覺得明顯 feel 到大不如前啊，咁我咧就冇太大呢啲感受，因為我體能一向都好差嘅，係啦，我自細體育都係啱啱60分嗰啲人嚟嘅，所以就影響唔係好大咧對我嚟講。咁但係咧，我覺得係思想上會變化比較大，同埋我自己覺得仲有一樣嘢係未必係由我內在感受出嚟嘅，係外在俾我嘅 feedback，即係外在環境。因為我覺得年齡咧喺男性身上咧嘅嗰個分別係遠遠冇喺女性身上咁大嘅。咁我哋有句俗語係好難聽㗎嘛，即係咩女人30就爛茶渣。譬如話我依家自我介紹我嘅年齡，我如果我講話我今年30，同我講我今年29，其實聽落去個分別係好大咯。如果係對於其他人，你可能就冇乜感受，係真係人哋會覺得你2字頭同3字頭咧。嗰個感覺就係對你嘅睇法係啊，其實咧我自己都冇好刻意保養嘅。你睇我身形都知，我都唔係太過非常之注重外形嘅人啦。但係我自己本身咧就確實個樣係偏年輕少少嘅，即係呃得下人啦。係真㗎，你知唔知我到而家都有人問我點解唔返學㗎？即係讀大學。我都知道你一定會呢個反應，所以我要提早同你講。如果我係同你一齊，我聽到人哋咁樣問你，我會同佢講：先生，你係咪睇眼科啊？但係我真係真心，大部分咧可能啱識我嘅人咧，都會估我係25、6或者26、7啦。呢個歲數嘅。當我一同佢講話，唔係啊，其實我今年3字頭㗎啦。佢哋就會即刻就嚇，即係你明唔明嗰啲反應係一嚟覺得我唔似，二嚟係咧嚇乜你咁呢個歲數，即係你明唔明？其實呢個反應除咗會覺得你唔似之外，仲有一樣原因就係佢哋會覺得。話乜你咁老啊？身邊嘅嘢會不停 remind 你，係啊，會話俾你聽，喂，你依家呢個年齡其實已經唔後生㗎啦喎。即係你頭先所講就係女性對年齡嘅焦慮多於男性。喺生理上我係一個男性，但係我喺性取向上我係一個同性戀者。我好理解呢一樣嘢。男人咧天性都係中意後生嘅，即係冇個個無論幾多歲都中意18歲、30、40、50、60、70都好，都係中意18歲。我喺一個機圈入邊，我絕對已經係大齡女子咯。咁但係我又覺得冇乜嘢啊，咁我開心就得咯。我不嬲都係睇嘢比較豁達嗰種人嚟，特別係咧我自己經歷咗呢個疫情之後咧，我係會覺得你冇得你唔化好多嘢。係。我而家會比之前更加願意試新嘢，包括我哋而家做緊嘅呢樣嘢，其實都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好新嘅一個嘗試。我都係覺得why not？ 我好中意睇小説，做愛情小説㗎嘛，所以咧其實我係有少少嗰啲浪漫嘅幻想㗎。咁係人都有。我大學嘅時候，但係我好希望可以同初戀就一路步入到婚姻殿堂。喂，呢啲唔係幻想咩？唔好話你啦，連我啊，我嗰陣時都覺得我係一定會同呢個人白頭到老，我一
定會結婚嘅，我哋仲會之後咧會有領養小朋友咩，連我自己都咁諗啊！人大個咗之後就會發現其實邊有咁容易啊！咁跟住後面去到我嘅前任，佢咧就俾咗好深嘅教訓俾我啦。我會覺得結婚呢樣嘢其實都可以唔使。你由即係會想結婚嘅人變成你會可以接受不婚嘅人。我依家係73甚至82係不婚嘅。即係我未去到話堅定不婚，即係不婚都冇乜嘢，而且甚至有可能我會主動同男方，即係啱開頭嘅時候，我已經會同佢講啊，其實我覺得陪伴比所謂嘅合法關係更加重要嘅。咁睇下佢同我嘅諗法係咩唔 match，可能對方話唔係，我覺得結婚好重要。即係你都費事嘥佢時間，即係講到明啦。係啊，我未必會結婚㗎。但係我未去到抗拒啊嘛。係啊，即係你未必會係封死咗，我一定唔結婚，但係你就會同佢講定，我結婚嘅意欲好低㗎咋。即係我唔想嘥俾個假希望你啊！係啊，我好理解你呢個諗法嘅。點解咧？我直頭喺我14、16左右啦，嗰陣時係覺得我24歲我一定要結婚，甚至會想要小朋友添。咁但係去到嗰個位嘅時候咧，我係一年比一年更加抗拒呢一樣嘢，甚至隨住年紀嘅增長咧，我係發現咧，原來我係好唔中意小朋友嘅，都話我好唔中意。你睇到我嘅反應，你應該就明白啦。嗱，我自己咧，其實啱啱都講到啦，咁我有幻想過未來嘅一啲婚姻嘅家庭啊嘛，有個藍圖。係啦，咁喺家庭入邊咧，必不可少都會有件嘢喺下面嘅。一件嘢。我係有想像過自己有小朋友嘅，不過可能我不嬲都係覺得我應該要生都最多生一個。我去到大學開始咧，我一開始萌生嗰種，我覺得我可能唔係好想生。咁但係我當時唔想生嘅原因係因為咧，越嚟越多人討論一樣嘢叫做生育自由。我哋每一位女性其實生小朋友係有我哋自己選擇嘅權利。咁你係做一樣嘢之前，你可能懵懵懂懂咩都唔知，人哋同你講，喂，你係女人，你結咗婚，你應該要生小朋友，你好似俾人俾咗啲任務你。係啊。咁同你係知道晒所有嘢 ，OK， 你覺得你 afford 到，你先去選擇做呢樣嘢，咁其實係唔一樣噶嘛。所以咧，其實我當時就睇咗好多網上有啲女性會分享自己一啲嘅生育經歷啦，跟住會講好多其實以前人根本唔會同你講生育嘅一啲嘅嘢。除咗我哋以前最顯淺就係會知道，喂，生小朋友好痛㗎，生仔好痛嘅。係啊，跟住又話咩長得乜體驗分娩㗎嘛，話可以試下幾級痛幾級痛咁樣。跟住但係依家佢會同你講。生小朋友痛咧，只係你生小朋友嗰個成個過程入邊其中一關，係最入門咋。其實係你孕育嘅過程，到你生完嘅所有嘢，其實係呢度已經有好多 step 同埋好多嘅關卡，你係唔知道。係啊。當我知道咗之後，我會懷疑自己係咪可以真係做到呢一樣嘢咧？我係咪可以真係明知我要經歷呢啲嘢，我都依然可以接受咧？咁我當時嘅諗法就係我一定要好愛嗰個男人，我愛到就係。我願意為你。我明知我要遭受好多呢啲咁樣嘅唔好痛苦又好，或者係一啲辛苦嘅關卡都好，我都願意為你，或者唔好用為你啦，我都願意想喺我哋呢個家庭當中孕育下一代嘅，呢個係我嘅選擇。咁但係咧，隨住年紀再繼續大個咧，又拍過拖啦，跟住然之後咧就會覺得，喂，唔係喎，其實咧我淨係同一個男人相處，我已經覺得好 Q 辛苦，即係人同人之間相處其實已經係有好多嘢要磨合。我諗到，哇，係兩個人都已經要搞咁多嘢，我哋仲要再加多一件，我覺得我生小朋友機率可能係0.01咯，即係我又唔會講到為0嘅，即係因為我覺得凡事都有可能。你0.01都還好，起碼仲有正數。但係我諗我領養一個小朋友慾望，我諗應該係-80幾個%。我首先諗到一樣嘢，我已經覺得唔得啦。我未必識同小朋友相處，同埋你係要犧牲好多嘢，即係你領養個18歲嘅翻嚟咪得，唔係你領養個17歲嘅翻嚟咪得。咁我做咩唔請個工人？你呢樣嘢咧，突然間令我諗起一個 terms 就係，我覺得咧，我係有比以前更加愛自己。即係我變得越嚟越愛我自己。我如果以前我會將自己可能擺喺第2、3位，有其他嘢更重要。但係依家我肯定我自己一定係第1位。咁我就會諗，喂，我生小朋友咁辛苦，我生完小朋友之後，我仲要浪費我自己嘅時間去照顧佢。就算我真係請工人啊，咁我都冇可能完全一日24小時都唔理佢噶嘛。咁我點都要分啲自己嘅時間俾佢。我冇咁偉大咯，因為我覺得我愛自己都已經唔係好夠時間啦。已經綜合以上所有嘢講啦。咁我可能婚姻同埋生育嘅觀念咧，就唔係好符合依家嘅傳統。老實講，我覺得咧係比以前更難揾另一半嘅。
我呢個年紀，咁我去識人哋，咁可能都係年紀相仿㗎啦。咁嗰個人可能真係一嚟就會以結婚問為前提你會唔會有想結婚或者生小朋友嘅諗法？即係因為人哋就係已經去到要以結婚為前提嘅，去認識對方。咁我都單身咗一段時間㗎嘛。咁其實咧，我身邊都有朋友同我講話，有好多途徑啊，交友嘅一啲平台，佢哋都有推薦俾我。我唔抗拒識人嘅，我而家我都係，我係好持住 open 嘅態度。但係無可否認一樣嘢係，我望到而家好多嗰啲平台上面，佢哋想識嘅人咧，好多時候都可能佢哋嘅要求或者條件都會講句希望可以同佢有個家庭啊，又或者話想要小朋友啊，或者話咩，甚至有啲係直頭講明以結婚為前提啊。我會覺得我根本就唔適合呢啲平台。同埋你覺唔覺咧？真係過咗30之後咧，你好多嘢你唔會想將就。呢個都係我覺得一個寧缺勿濫，係啊！呢四個你會學識咗呢4個字，所以我哋拍到拖嘅機率係越嚟越低。即係以前會覺得咩都試下咧，冇所謂啦，唔得咧都得嘅。而家會計算好多嘅。我哋其實純粹就係表達下我哋嘅一啲嘅人生態度我哋自己嘅諗法係啦。咁首先態度係冇對錯嘅，同埋我覺得人生呢樣嘢係你自己選擇嘅。你想結婚，你想生小朋友冇問題，好歡迎，好 welcome 係咪先？咁但係最緊要就係都係嗰句咯，做自己想做嘅事。係啦，同埋啱啱有講到就係愛自己，係啦，愛自己。好，今集差唔多啦，我哋下集再見啦。咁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同埋 follow 我哋嘅 IG 同埋 Face 啊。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諗法上都會有好多唔同嘅變化嘅。你咧？你有咩會唔會轉得頭啦？嗱，再睇啦。不如等我嚟講。好。嗱，好想笑。轉得好核突啊！你嗰句你咧？你咧？到你啦。